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芝林哥哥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宿營呢？今日我哋就同朋友一齊去咗烏溪沙青年新村住咗2日1夜，不如一齊嚟睇下我哋玩咗啲咩啦。烏溪沙青年新村係位於馬鞍山站嘅隔離，由港鐵站出嚟步行大概10分鐘就到㗎啦。嚟到嘅第一件事當然係去營地辦事處 check in 拎營舍嘅鎖匙啦。今次本來我哋呢係想訂6人嘅家庭營嘅，但係因為6人家庭營大部分都預留咗俾大埔宏福苑大火受災嘅居民，所以我哋今次就預訂咗8人嘅家庭營。等芝林哥哥帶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啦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又嚟到芝林哥哥嘅地方咯喎，我哋而家去咗馬鞍山去住一晚啊，露營一晚啊。各位小朋友，呢度芝林哥哥就口快快講錯咗啦。其實我哋今次係去宿營，並唔係露營。但係大家又知唔知道露營同宿營有咩分別呢？其實露營就通常喺郊外進行嘅，要住喺自己搭嘅帳篷裏面，亦都要自己生火煮嘢食。重點係令到大家可以更加親近大自然。但係宿營就好似我哋今次咁啦，有固定住宿嘅地方，有床有屋可以瞓，營地亦都會提供食物俾我哋。宿營嘅重點呢，就係令到大家有多一啲同朋友同埋家人相處嘅時間，亦都會有啲團體或者學校會搞宿營，由老師帶領，會有集體活動或者一啲野外定向嘅活動俾大家參與，目的就係訓練大家團體合作同埋紀律。今次我哋嚟宿營都有遇到一啲小學嘅足球隊嚟集訓㗎。除咗宿營同埋露營之外，近年亦都有相當流行嘅 car camping 露營車同埋豪華露營 glamping 等等添。好啦，我哋繼續睇返芝林哥哥嘅介紹啦。我哋而家開始入去啦。我哋而家咁實，我先開翻佢先。哎呀，而家開啊！開俾我睇。而家開咗啦，而家入嚟咯。而家入咗嚟。我而家都係做步啊！而家有廁所喺呢，而家有廁所喺呢度啦。有呢個位置沖涼位置企缸位啦，同埋呢個廁所啦，同埋呢個。哎呀！你可以企喺度沖涼，哈哈。嗰個廁所但係開唔到喎。呢度有飛人棋，呢樣飛人棋，我玩飛人。呢度有好多嘢玩啊，飛人棋、彈彈鼓，仲有咧，所以有幾多間房？呢度之後咧，又有第2間房，3間房。有4間房喎，每間房瞓2個人。你識唔識數雙數啊？有2、4，係4、6、8。之後我哋有廚房喎，廚房咧就有呢個雪櫃，有雪櫃，有個熱水煲喺上邊。即係呢度有洗潔精，仲有啲洗手盤，仲有呢個滅火筒。出邊呢個廚房仲可以走出去喎。呢個仲有個窗可以睇，有個消防喉，有個電視喺度喎，有個梳化。哎呀！各位小朋友嚟到嘅第一件事，記得留意下營舍每星期嘅免費活動時間，要爸爸媽媽喺網上就查到㗎啦，或者 check in 嘅時候都可以睇得到。我哋擺低咗啲嘢之後，就去參加咗營舍提供嘅免費活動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去咗射箭。而家我翻嚟芝林哥哥度喎，我哋而家去玩射箭啊！我啱先同你講啲嘢啊，好啦，我而家要專心。哎呀！
我哋而家射完箭啦。跟住咧，你架車去咗邊啊？好搞笑喎你！歡迎嚟到芝林哥哥，我哋而家開始攀石，我哋頭先射完箭啦。好玩啊！好玩啊！唔係踢波啊！呢度一陣先踢波啦。至於晚餐呢，係4餸1湯，白飯任裝。其實仲可以揀喺室外 BBQ 嘅，但係呢就要喺訂營嘅時候呢決定埋㗎啦。我哋而家食飯啊！我哋而家食晚餐啊！我話唔係你真喎，真㗎。睇下而家有啲咩餸？我哋而家呢玩完啦，我哋陣間翻房攞個波出去踢啊！我哋而家食飯啦，歡迎嚟到芝林哥哥。我哋而家呢到夜晚啦喎，睇下有月亮啊！睇呢幅壁畫，有花花，有人，有貓貓，有棟樓喺度，有啲草地，又有個水，叫咩嚟？見唔見到呢度有彩虹啊？我哋買糖水翻去食咧，好食啊！冇錯啦，食完飯仲可以喺隔離露天茶座度買糖水返營舍度食㗎。夜晚就當然係興奮地喺營舍入面嘅玩樂時間啦。The next day。第二日起身之後，我哋去咗營舍入邊嘅露天茶座度食早餐，然後我哋就繼續我哋豐富嘅室外活動啦。呢個係低結構繩網，由起點開始兜一個圈，完成晒所有關卡你就成功㗎啦。營地裏面仲有康樂室、有乒乓波、康樂棋等等嘅活動俾大家玩。不過今次我哋就冇去到啦。我哋而家走啦，喺烏溪沙嗰度走啦。我哋而家係食午餐啊。好啦，今次芝林哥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。想睇多啲我哋嘅影片呢，就記得 subscribe 芝林哥哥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